站咗落嚟係嘛？封晒路，呢條車都唔行得㗎啦，變咗冇咗路行咯，一條路封晒。呢度行去街市買餸呢，好煩啊！咁啊，呢度封晒路啦。就會回啦，會回啦，對落嚟啦。分散咗，唔知整乜嘢咧？呢頭睇啲啊，呢邊落嚟咪係撞到。曬到暈呢，又軟流，行去街市，買餸。排到